Hello， 大家好，我係湖南阿周啊，周瑜啊。咁之前咧幫好多嘅觀眾朋友咧買完樓之後咧，好多嘅朋友因為佢係翻嚟惠州退休，咁退咗休之後咧都想揾啲事情嚟做下。今日咧周瑜咧就嚟到木馬湖，同大家咧推薦一套咧可以雙住兩用嘅房。咁呢套房咧業主咧當時咧係木馬湖嘅第一期嘅小高層嚇。使咗170萬買咗一套房，佢係一個大花園嘅。跟住咧，業主咧就自己咧喺間屋度咧就自己做生意。咁而家咧就業主咧都係需要翻深圳咧呢邊嘅生意咧就唔做啦，所以咧呢套房咧都係急售。咁木馬湖大家知道啦，而家佢嘅新樓咧路期嗰邊咧賣緊嘅價錢咧11000幾到12000幾，但係咧雖然咧木馬湖佢係距離咧萬達廣場有啲近，但係因為佢社區咧實在係太大㗎啦。咁如果我住喺社區裏邊咧，我想買啲嘢啊，或者係咩啊，行出小區或者去到萬達廣場咧，都要行好遠嘅。所以業主咧當時咧就係小區裏邊咧買咗一套樓，因為係大花園嘅，所以咧就自己咧喺呢度咧做起社區嘅生意。而家我哋可以帶大家嚟睇睇啦。呢套房咧就係業主自己之前咧攞嚟做生意嘅地方，可以睇到啦。呢周圍咧就全部係完全都係小區裏邊嚇。佢之前買嘅呢個咧就係一個小高層嘅。一般咧有啲業主買咁嘅房咧，有啲業主可能咧會將佢裝修得好靚啊，整一個自己嘅小花園。咁我哋呢個業主咧就選擇咧就自己攞嚟做生意。因為我哋可以睇下隔離隔離呢個鄰居咧，佢就將自己嘅花園咧呢邊咧就整得好靚嘅嚇，整得好靚。但係咧，因為我哋呢個業主咧，之前佢買呢套房咧都係攞嚟投資嘅。買咗之後咧都係諗住咧就回本噶嘛，再加上惠州咧呢幾年咧市面嘅行情咧係咁樣。咁佢呢套房咧，佢嘅花園嘅面積咧大概咧係70個平方，可以睇到啦。呢邊咧做咗一個門之後咧，就嗰啲鄰居啊想過嚟買啲嘢咧，都係非常之方便嘅，都係直接係方便鄰居咧可能出嚟出入咧去買啲嘢啦，咁樣做社區嘅生意噶嘛。跟住咧，我哋就過到嚟，相當於係呢個客廳。之前咧呢度咧係全部都係擺住啲貨架啊，呢啲咧放啲蔬菜啊、謠啊、米啊呢啲啊，係全部都係賣嘅。咁佢呢度生意好咧，係因為再加上咧，佢如果打開呢個門咧，呢邊咧就係電梯呢一棟嘅電梯嘅地方電梯啊、樓梯啊，因為佢呢個係小高層噶嘛，所以得一個電梯同埋一個樓梯喺度。住喺低樓層嘅嗰啲業主咧，基本上咧就都係自己行樓梯，所以咧入到嚟咧買嘢都係非常之方便。咁呢個房產證面積咧係82個方嚇。講真啦，呢個82方咧佢做咗3房，但係呢個廚房咧講真咧就係有啲壓迫有啲細嘅，所以冇辦法啦。佢個冰箱咧都只能夠係放住喺出邊客廳呢邊咧，佢如果話大家自己攞嚟住嘅話咧，呢個地方咧就可以擺餐台，跟住咧呢邊喺客廳花園嘅位置咧，睇下大家自己係點佈置嘅。你睇下雙煙呢度咧，佢之前都係喺度有咁賣嘅。呢個房咧就得一個洗手間，佢呢邊咧就有2個房間。之前嘅業主咧自己咧就攞咗一間出嚟住嘅，同埋呢邊咧呢個房間咧都唔大呢間房咧可以做個雜物房啊，做個兒童房都可以。佢內部仲有延伸嘅空間大家可以睇睇。如果大家咧對呢套房有興趣咧，你買翻嚟咧，其實都可以選擇咧，好似同佢一樣嘅，自己攞嚟做生意啊都可以。但係咧，如果你想自己攞嚟住嘅話咧，就需要咧去執笠噶啦。呢一邊咧就係一個3段式嘅嗰個洗手間因為咧成間屋咧就得呢一個洗手間所以咧就冇辦法啦，只能夠係做洗面盤咧喺出邊。主人房咧
其實正常嚟講咧喺呢邊嘅，咁啊呢度咧係做咗一個衣櫃，但係咧佢呢度冇放牆，因為經常咧有啲鄰居咧過嚟咧打麻將啊，佢呢度可以賺啲錢噶嘛，收啲台費。所以咧呢套房咧，如果你係諗住咧買嚟退休，但係咧你諗住翻咗嚟大陸之後咧，好似退休又好無聊，你唔中意出去旅遊啊，想自己做啲生意啊，其實咧可以考慮下呢套，因為咧你買咗呢套樓之後咧，就相當於係你同時擁有咗一間屋以外咧，你又可以當成佢係一個商鋪，因為大家都知道啦，如果你買一個商鋪嚟做生意嘅話咧，商鋪唔單止嗰個價錢貴啦，成本高啦，係咪啊？同埋咧就各方面咧就都係比較做生意啊，要去搞啲執照啊嗰啲啊，就比較麻煩啲。所以咧，如果你想自己住咧，呢套房咧可能咧性價比就唔係咁高啦，因為佢原始嘅咁嘅裝修，同埋咧佢嘅花園呢邊咧係完全係冇咩佈置嘅。呢套房都同大家講下佢嘅價錢啊。房產證面積咧係82個平方，但係咧花園呢度咧有70個方，所以咧整體嘅面積咧加埋咧就有152個平方。咁而家咧業主咧都急售，都係食咗大幾廿萬噶啦。佢而家賣緊嘅價錢咧就係115萬，咁啊折合翻單價咧就去到7600蚊一平方，相當於咧呢個價錢咧你同時咧擁有咗住房同埋咧攞嚟做生意都好 OK 嘅。同埋如果話你自己咧有啲自己嘅咩生意想做咧，你睇下呢個地方咧啱唔啱你做生意都可以，唔一定話要開生活超市啊呢啲啊，你想做啲自己嘅嘢其實都係 OK 嘅。但係如果你係一個中意有個自己嘅獨立嘅花園咧，想整得靚啲咧，都可以睇下呢套，因為呢一套咧佢嘅一個特點咧就係佢係一樓第一個後花園噶嘛。咁你如果想將佢佈置啲漂亮啲都 OK 嘅。好啦，咁呢集節目咧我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啦。如果大家對呢套房有興趣咧，可以聯繫翻我周瑜過嚟睇樓。咁大家如果對價錢咧方面咧有咩意義咧，都可以過嚟我咧再幫你咧去同業主咧去劈一劈價。畢竟咧佢而家係好有誠意，跟住咧又急賣嘅。好啦，咁今集節目咧就到呢度啦，我哋下集再見，拜拜。